先？我哋今日玩 Switch 炸彈人，就嚟差唔多啦。我轉翻個語言先好嘛？我唔好，我因為我 battle，冇協定嘅 battle，我教你點玩啦。好好玩。得4啦。4個啊？唔係啊，你淨係可以教4或者8嘅咩？哦，其他嗰2個係咪人機啊？係啊。唔係，咁不如8個人機咯，好玩啲。4咯 ，6 random。Design cost on pressure on score so pressure of the 你嘅唔好玩咩？完全我真係完全 get 唔到。最基本嗰個啦，佢點玩㗎？嗱咁咧你就可以用呢個掣操控人。我梗係知啦。唔係等陣你可以揀一個角色。係粉紅色嗰個，粉紅色背景啊嘛係嘛？係啊。哇！I'm like a 我呢個幾靚。點解你會中意呢隻㗎？唔係啊，即係正常中意。computer 咩？我教你點玩，你撳咧呢個掣咧，你試下呢個，係咪呢個？係呢個，跟住你就可以放一個炸彈，嗰個炸彈會咧喺幾秒之後爆炸，跟住你嘗試離開如果你俾個炸彈炸死嘅話，你就被淘汰。我係邊隻？我揾唔到我自己喎。你自己係呢隻。我係呢隻。你試下撳啦。逃走。我記得我之前喺蛋仔玩咗類似嘅嘢啊。我自殺咗。我幫你啊！睇下你見到紅色、橙色嗰啲位咧，你就輸嚟。哎呀！不過你可以復生嘅，你嘗試攻擊。點復活啊？你而家喐緊㗎，喺後面。哦。你見到你自己㗎，你就要殺到人，你就可以復活。哎呀！殺唔到人咩？可唔可以殺死咗人㗎？你殺死人咧，你就可以發翻。咁我可唔可以殺死咗個人啊？打咩？殺死咗個人。你可以殺死人。我贏咗啦！我贏咗咩？我贏咗。點解嘅？我都唔知啊。點贏？好鬼知咩？咁你試下玩啦，今次。哇！呢個人衰到咧。好彩唔係自殺添。你炸！邊個整啊？邊個整啊？係你整啊？唔係啊。你係1啊嘛？1係邊？係你嚟㗎！見到你啊，係你嚟㗎！點咗先？呢個你冇電腦啊？佢真嚟講冇電腦。可以冇電腦咩？係啊。繼續啊！係啊，冇電腦啦。我啱拍嗰啲嘢咪點轉啊？唔係啱啱我教你點玩啫。啱啱係訓練。我而家正式模式。咁不如我教容易少少咯。好啦。冇特別功能咯。其實咧，我喺屋企咧，你可以解釋新角色咧，佢哋有特異功能。有一個可以殺人嘅，好似不過我算啦。算啦。咁試下玩呢張地圖啊！嗱，中間嗰啲黃色地帶咧，如果有炸彈咧，上面佢就會你又咧炸咗喺嗰個位咧，佢就有機會咧冇咗嘅。黑色嘅話你就過唔到去㗎啦，陷阱嚟嘅。不過你玩下就明㗎啦。因為我哋2個玩今次，好冇？好。咁你而家可以轉膊頭嘅，唔係你轉頭箍就可以。好似揀個正常啲咧。你可以轉嘅。點轉？轉邊度啊？揀呢個好似2邊。係咯。冧。我屋企有好多角色嘅，不過我而家冇。我呢個係綠色嗰隻聲嚟，所以咪話好恐怖咯。嗱，呢啲紅色背景嗰啲嘢係幫你嘅，即係例如你啱啱做嗰個就係可以加速啦。耶，乖。白色嗰啲係咪炸唔到㗎？係咪啊？白色嗰啲會嗰啲係炸唔死嘅，嗰啲係冇辦法。我唔要自殺！你可以行呢度嘅其實。我知我控制唔到，好難控制啊！唔係你玩贏3波你先可以。
停3鋪 OK。我識玩嘅。其實我好廢㗎，如果我冇晒人角色嘅話，我好廢嘅。我主要係玩晒人角色，但因為你最超新玩呢隻遊戲，所以我點都有嘅。係啊，呢隻遊戲好好玩嘅，如果你識玩嘅話。玩翻 Mario Kart 因為我成日玩。好啊，一陣間。好啊，等陣。但係你冇可能咧有我咁成日玩咯。我成日玩。你 Mario fans 啊嘛？係啊，我 Mario 咧大玩家。自殺！唔係啊，我殺你。反到你要 water。One 啊，贏差唔多啦。4顧3個你玩。唔係你要贏3鋪你先贏。贏3鋪。你啲星星就係你有贏幾多鋪啊？我0鋪啊。係啊。好明顯啊！我係1啊，你係2啊，係啊。講笑啦。你唔好連呢個都諗唔出交咯。啊！爭啲自己殺自己。好難自己殺自己嘅，我知道。其實好容易。有多個炸彈，有多個炸彈。我意思係咁嘅情況下殺自己係好容易。我啱啱爭少少自殺咗。其實呢個多啲人會好玩啲嘅，因為我哋而家得2個人咯。不過個電腦好似太你點解死咗嘅？點解死咗嘅？唔知我睇翻回播我都唔記得咗。我係笑咗。你贏咗3局，我贏咗0局。好，咁我哋唔好玩呢隻啦。我哋玩下一個 game。好，我哋嚟到第2關啦。我 Mario Kart 先啦。好啊。唉，辛苦員工。哎呀！呢啲唔係辛苦，呢啲係整爛我啲嘢。冇信號嘅。500仔。我最勁係對戰咯。VX 定對戰啊？對戰咯。正常先啦。VS 賽咯。VS 賽。我哋玩啲經典嘢算啦。可以。嗱，啱嗰個係麥展贏啦嚇，啱嗰個。通常咧，我都係用開啲細粒啲嘅角色嘅。細粒啲其實係勁啲㗎，因為你可以咧，雖然你俾人撞嘅時候會撞到咧好遠，但係你係快少少咯。我之前玩過副霸超難控制咯，我想講。係啊，你問題啦。呢個係咩？呢架車好唔好啊？你可以撳減號或者加號。我知，但係呢架車好唔好啊？點啊？我唔知啊。你冇用過咩？我睇你有冇。喂，你點開整到咁㗎？撳減號或者加號。加號。哇！真係可以喎，我都第一次知。我知。呢個。有冇電單車啊？有。1架。有幾架㗎？呢個好快喎，好似。你唔可以淨係睇速度。你嗰個車好快嘅，應該咁你講。咁你個意思係快過我講嘅？唔係淨係車光步㗎嘛？電單車通常快啲，但係咧轉向就差啲咯。不過用其他車甩屋嚟咧拖唔死咯。你 get 唔到咩意思啊 ？get 到啊！嗰個係咩意思啊？點解你冇金色車嘅？大佬，我唔係成日玩㗎，邊有咁得閒啊？金色車係好用腦嘅啫。我玩咗咁耐都我玩咗成幾年5年到咧都未攞到。唔係我玩咗成7年到都未攞到啫。金色車係好用腦嘅啫。金色車係好用腦嘅啫。金色車係好用腦嘅啫。好嚟，包 Mario 我最中意嘅，我最中意玩呢個，成日玩呢個。可能唔好開始住啊！教緊機啊，大佬。快啲啊 OK， 3、2、1開始。我玩呢個勁渣咯，想講。你嘅問題。影唔到排名，暫停，影唔到排名。暫停啊！你玩嘢啊？哦，而家先暫停。點解就會唔係？因為我啱都冇玩到，啱喺度搞個鏡頭啊！你一直暫停。有少少太快，我控制唔到。我正常玩呢個。你正常玩幾 CC 啊？
係啊，唔係正常玩幾多 CC，可能正常唔係玩呢個 car combo 啫。咁點解我咁後啊？唔係技術嘅問題，係啱啱你唔暫停，你喺度出貓。咁做人都要出貓嘅。用到佢，耶！攞到一個金幣，我而家有7個金幣啦。我有10個。你10個好快冇，我同你講。轉彎力呢個我唔習慣呢個轉彎。哇！呢個好，我冇玩過呢些地方。你玩咩嘅事情？玩嗰個咩火山，同埋嗰個咩耀西谷。你最中意嘅 Mario 角色係邊個啊？有一陣我諗緊 Yoshi， 邊個 Yoshi？叫西人。我都係啊，好可愛。係。不過呢隻 game 廢，所以我冇。不過馬煎就一啲都唔可愛。壞。呢個係都知啊。麥振希都一啲都唔可愛啦，佢係恐怖啦。馬子軒啊核突啦！紅龜殺死佢，殺死佢！我要你殺死佢！點解有個紅龜去我度，而唔係去佢度？點解你大陸嚟嘅仲？啱啱唔暫停咯你。係啫，但係你應該好容易追翻嚟嘅。你知唔知唔暫停一個可以慢幾耐㗎？哈哈，都怪你，呢鋪唔計。唔得。我有一個，等佢，哎呀打唔到。哦，繼續，你唔好搞到好似玩呢個機冇渣咁啦，雖然呢個係事實嚟嘅。橫掂都慢㗎啦，橫掂我都係尾㗎啦，咁不如慢啲。耶！好，你要撳啊？唔好意思。掛住睇我嘅贏啫。好串要喎，好串喎你個嘢。特登嘅。你串過？我陣間落去拍足嘅時候咧，係咪攞個袋落去啊？攞唔攞啊？唔攞啦。係咯，跟住之後上翻。攞水得㗎啦。你嗰水專登攞啲水啊！有一陣。嚇？我有啲水。我啲水啊，你啲水，我屋企啲水。係咯，好奇怪你啱嗰句。超奇怪咯。鏡頭少問題，但我唔搞啦。影到就得。喂，邊嘟過啊？咩啊？邊嘟過用我啲龜殼撞我？喂，又係一個喂。嗱，今次真係唔關我事啊！你真唉，嗰啲係電腦嚟嘅，你唔可以怪。呢個水會唔會有魚㗎？黐線，你想？救命啊！我唔應該隨機啊！救命！每次你都話我死啦！我死啦！你可唔可以唔好嗌佢？打得好恐怖啊啲魚！可唔可以暫停啊你？可唔可以啊？唔得，暫停。你嗌咪嗌咯。唔係啊，我要調節鏡頭。我食完我。你可唔可以唔好嗌？真係好刺耳啊！但係真係好恐怖咧。好開始。你有冇見到其他人嗌？但係嗰個真係好恐怖啊！你唔覺咩？咁你係唔覺嘅，你係唔覺。你唔跌落去咪得咯？我可以唔落去咩？你搞到我第6名啲魚。所以我 Mario 唔玩呢個地圖。我玩過。個雷電咧救咗第1名啊！第1名本身會俾藍龜打嘅，跟住個雷電咧救咗佢。你而家係第1名喎。係啊，啱啱我唔係，我係第2名啱啱。啱個魚搞到我慢咗咁多名。邊個叫你驚嘅？我寫邊度？偷啲錢先，
雖然我冇錢，我有10個錢，但係多啲錢冇問題。跟住我發現咧，我跟住跌到第2名咯。咦？點解第2名係金色嘅？第1名都係金色㗎，你唔覺？你唔知？唔係第2名唔係應該顏色嘅咩？第3名都係金色啊。係啊，但係第2名應該顏色。第3名應該銅色啊嘛。係咯。好，呢個有閉上眼睛。點解你呢個 game 咁奇怪嘅？我之前玩完一鋪呢個地圖之後就冇玩咯。我中意玩過啊？玩過1次，我唔知啊嘛，第1次。好明顯嘅喎，有魚喺個圖上面嘅喎。見唔到啊嘛。你咁都見唔到，你同邊個玩？我隨機啊！我隨機㗎。哎呀，第3名好差，真係。哎，第3名都好低。我啲魚搞到我。好傷心啊！第3名。唉，真係好差，第3名。唉，3乘3點都差啦。或者 Scott Sound Square。考串喎你。好。係啊，我知啊。你第5名喎。係啊。我第6名。都係有俾人炸。大佬，我飲杯水啊！你飲唔飲斟水啊？哎呀，我輸咗俾呢個垃圾啊！最尾嘅名次係咁樣嘅，我咧第5名。馬子軒第5，馬子軒第2，馬子軒係第2嘅。馬子軒第2。好啦，馬子軒第5，結果又係我，馬子軒贏。嗱，第3集咧就係馬子軒贏啦，第1集咧佢贏，第2集我贏，第3集佢贏，咁第4集係邊個贏咧？聽日你就會知道。應該唔係聽日個月獎嘅時候啊，唔知要等幾多日啦。記住收看，記得收看啊！希望如果你唔收看，希望有人睇啦嚇，希望有人睇啦，我覺得冇嘅。好啦，我哋就去第4集。好啊！如果你唔識嘅話，你唔做，如果你唔睇嘅話，我就會食咗你。你隻似喎！啱啱喺度馬子軒貓聲，唔記得睇路面，跟住佢喺呢度。